lecture notes 入邊有嘅。我只不過 copy and paste 話俾你知嗰一頁有咩重點，你需要特別睇多兩眼。好啦 ，overweight 同 obesity， 大家知唔識得？如果要你計 BMI， 識唔識計啊？識㗎嘛，係咪啊？咁啊，大家要記得啦，點樣計條 formula 係點樣樣？點樣 define overweight 同 obesity 啊？唔想望。點樣 define 啊？大過幾多先至係 obesity？ 大過幾多先係 overweight 啊？大過30係咩啊 ？obese 嚇，咁 overweight 咧25啊嚇，得唔得嚇？25.5係我哋跟咧 channel 嚇25 ，OK。大過30等於30咧就 obesity，OK 嚇。個 definition 要識嚇，個 formula 要識計。好啦，有啲咩原因會令到一個小朋友 overweight 或者 obese 啊？都係嗰幾樣嘢啦嚇，喐得少食得多咯嚇。咁啊，又或者佢本身有啲即係遺傳性嘅因素，或者佢有病食咗某啲藥嚇，嚟去去都係呢3樣嘢嘅啫，都係個 sedentary lifestyle 或 lack of exercise 多嘅我哋嚇。咁如果我問你，你知道呢啲係一啲 cause， 我哋可以做啲咩嘢去 prevent， 俾啲咩 education 啊？嗱，我唔會咁直接嘅，即係咁問你有啲咩 cause of obesity 咁樣就太膚淺啦。對於你哋嚟講嚇，你哋啲能力應該可以做得好啲嘅。既然你哋知道個 cause， 我如果問你，你應該要俾一個小朋友一個 obese 嘅小朋友啲咩 education 啊？點樣 educate 佢哋好啊？點樣做 counselling 嚇？明明大家都知我食喐得少食得多係咪啊？咁首先要做好咩 counselling 啊 ？parenting。喂，唔到 point 嘅點解？到 point 啲得唔得啊？食少啲零食。由個 diet 開始 counsel 佢啊嘛，係咪啊？如果有一個 obese 嘅小朋友喺你面前啦，你仲可以做咩啊？關於 diet 嘅嘢。佢要見一個咩人？係啦，冇錯啦。嗱，呢啲嘢你要開始 relate 到你個 nursing role 入邊啊，得唔得嚇？diet 要俾 counselling 佢啦，話俾佢知應該要食啲乜嘢嘢啦嚇。另外可以做 referral 睇 dietitian 啦，係咪嚇？咁另外個關於喐得少呢件事可以點樣做 counselling 啊？有咩原因令到我哋今時今日嘅小朋友喐得少啊？你覺得？Exactly screen time 太多嘛，佢用咗啲時間嚟做 screen time， 玩 iPad 睇手機，仲有冇時間做運動啊？咁所以可以提議佢做咩啊 ？Exactly 咪係咯嚇，唔好成日睇電視，唔好成日玩手機，唔好成日玩 iPad 嚇，做多啲戶外活動嚇。咁呢啲咪就係個 counselling 嘅一部分咯。好啦，即係講翻呢。你唔使驚，我唔會問你嘅呢個 finding 入邊有啲咩數字，我唔會咁衰嘅嚇。咁但係即係大家都要留意呢個即係 assessment 嘅重點喺邊度啦嚇。佢自己都係講我哋嘅 physical activity 係需要增加嘛，係咪？因為增加咗之後會有啲咩好處啊 ？improve 個 physical fitness 嚇，係咪？會 improve 佢嘅 cardio metabolic health、bone health、mental health、cognitive development 嚇，甚至乎會 improve 埋佢啲 academic performance。可唔可以啊？呢個係 physical activity 嘅好處嚟嘅，所以小朋友係應該要增加呢個 level 嘅，可唔可以？咁啊，大家記得啦，WHO 點樣 recommend 啊 ？At least 60 minutes of daily moderate to vigorous 嘅 physical activity 啊！嗱，大家都係唔係淨係話俾你知考試要咁樣用嘅，即係你哋其實平時個 daily life 都可以 apply 一下嘅，即係考慮下增加你哋嘅活動量啦嚇。好啦。Being obese 有啲咩 impact 啊 ？Being obese 有咩 impact 啊？首先對佢哋嘅 physical 有好多嘅唔好嘅地方啦，係咪會增加佢哋個 hypertension、heart disease、stroke 嘅，即係 cardiovascular 嘅 disease 嘅 risk 啦，係咪？容易會點啊？diabetic 啦，係咪？會glucose intolerance 啦，
跟住容易咩啊 ？back pain 啦，fatty liver 啊等等。咁所以個 physical health 係咪即係好唔理想啊？咁肥胖都係即係 diabetes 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嚟㗎嘛。咁啊 socially 有啲咩影響啊？可能即係 psychologically 影響咗佢好多嘢㗎喎，係咪？咁啊一來佢大隻啲啊，又做唔到 exercise 啦，係咪？咁啊另外咧就容易俾人 bully 啦。記唔記得啊？我哋上一次都講過 bully 呢件事 ，bully 會產生咩事啊？low self-esteem 啦，係咪？容易有 mental health issue 啦、depression 啦等等，係咪？咁呢啲我哋都要關心過，會唔會一個人因為 obese 會有 mental health issue 咧？會唔會因為咁俾人 bully 咧？因為俾人 bully 過，所以 depression 有 anxiety 咧等等，呢啲都係需要。你見到一個 obese 嘅人唔可以淨係講 diet 嘅，呢啲都係你要關心同埋 assess 嘅嘢嚟嘅。得唔得啊 ？obesity 嚇。係啦，咁我哋要食得少，但係又要食得啱啊嘛，係咪嚇？咁永遠都係跟住我哋呢個食物金字塔食係最啱㗎啦。2+3咁樣食，2份水果，3份蔬菜每一日。咁1高3低咁樣樣啦，呢啲都已經成為我哋嘅口號嚟㗎啦嚇。咩高咩低，大家都應該知㗎啦，我相信嚇。咁呢啲都係你做即係 diet counselling，你 counsel 佢有啲咩嘢 food intake 嘅時候，你可以講嘅一啲重點啦，係咪嚇？冇食咁多零食嚇，戒啲甜食。咁飲牛奶可以飲 skim meal 啊等等，呢啲都係要話俾佢知啊。但係可唔可以 skip meals 啊？都唔好建議佢即係唔好食即係 skip breakfast 啊嗰啲都唔好啊。最緊要係咩咧？夜晚個餐即係唔好食宵夜嚇，但係朝頭早個餐要食嘅，要食 breakfast。呢啲都係一啲你做 counselling 嘅重點啦。再詳細啲嘅咧就可以 refer 俾 dietitian 再同佢講嚇。佢哋又會講埋啲咩高升糖啊、低升糖啊嗰樣嘢嚇，幾時食啊、點樣食 snack 啊，佢哋會講得再 detail 一啲嚇。咁但係呢啲咁 general 嘅咧，你作為一個 RN 咧，你都係需要具備嘅呢啲 knowledge。OK。咁喐多啲啦，喐多啲點樣喐法咧？用少啲 screen time，每日要做 moderate to vigorous 嘅60分鐘嘅 exercise 啦，係咪？咁有再細個啲嘅 young children 啦，可能要有俾啲 free play 嘅 activity 佢哋啦，玩 hide and seek啊等等。咁幫手做家務都係一個好好嘅建議嚟嘅，對於小朋友嚟講。咁瞓覺瞓得夠都需要啦，係咪啊？因為瞓得唔夠，佢哋會影響個荷蒙啦，跟住會影響佢 endocrine 啦，係會容易會有會有 glucose intolerance 啦等等啦，跟住之後咧就容易會有 DM 啦等等。咁所以瞓覺好緊要啊，對於佢哋 growing 啊 development 都係好緊要，因為 hormonal balance 嚟嘅呢個係。咁我哋 nurse 有個咁嘅 case，我哋要點樣咧 ？involve family 啦，有 family support 啦嚇。咁小朋友睇下使唔使有 support group 啦嚇，要俾 counselling 佢啦，做 referral 啦嚇。education 入邊除咗 diet 就係佢嘅 activity level 啦嚇，跟住再介紹佢有冇啲 support group 一齊啦嚇。咁做 assessment 啦，睇清楚 psychological 或者 mental health 有冇特別嘢需要留意啦，有冇俾人 bully 嘅情況啦，呢啲都要睇嘅。咁屋企人同小朋友個 relationship 都要好啦，係咪啊 ？positive relationship 啊嘛。咁所以即係都要留意，使唔使即係 parenting 個 advice 都要加埋落去啦，得唔得？好 comprehensive 㗎啦，咁成個 picture 都。我哋香港 obesity 小朋友 obesity 嗰個 rate 都真係值得關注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 topic 咧，即係都要即係做得好啲嚇。可唔可以啊？去到呢度，大家對 obesity 有冇嘢想問啊？好啦，另一個 topic 啦，同小朋友點樣即係 special needs 嘅小朋友啦嚇。我哋要談及一啲比較沉重嘅話題，例如係 death 啊、dying 啊，或者係即係 palliative 嘅嘢咧。我哋有啲咩嘢態度咧？Do's and don'ts 啊，你要談及呢啲 topic， 佢唔一定係你嘅 patient 嚟嘅，佢可能係你 patient 嘅屋企人嚟。咁有啲嘢一定要注意啦，例如你一定要講事實啦，唔好即係作為醫護人員就唔應該
長眠等於死亡就唔應該咁樣嘅。用清晰正確嘅知識 ，clear and precise， 而且係 actual 嘅 fact 話俾你個對象，即係你講嘅目標人物聽啦嚇。唔識嘅時候咪講唔識咯嚇，你都可以有即係 being emotional 嘅嚇。咁但係你要 well prepare 咧，你講呢啲嘢嘅時候咧，可能佢個 response 啊，你要 take care 佢 feeling 啦。好啦，我上一次都講過啦，我講呢個課題嘅時候，我覺得 breaking bad news 都唔一定淨係 PD 有用，你去到邊一個 unit， 除非你淨係 GOPD 啦，係咪？啊，你第日做 clinic 嘅可能就其實都唔係嘅 clinic 都有機會喎，翻嚟睇 report 啊嘛。咁所以 breaking bad news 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技巧嚟嘅，你去到邊度都有用。咁所以呢幾個 steps 呢個 spikes 咧，大家要即係清楚知道啦。要 prepare 你哋點樣 set up 成件事啦嚇，都唔使擔心啊！將來咧，你哋係一個團隊，或者你同你 MO 一齊去做呢件事嘅，你可能咧負責咧就係關顧 patient 嘅情緒啦 ，setting up 呢個 interview 啦嚇，跟住到最尾 strategy and summary 咧，可能你都要幫手做啦咁樣嚇。咁當中你 address 即係你要 address patient 嘅 emotion 啊，嗰啲都係我哋故事一定要做嘅。你哋需唔需要喺嗰個場景度講晒即係所有嘅 factual 嘢俾 patient 知？如果有 MO 喺度，就應該 MO 講。OK， 咁但係 patient 諗唔通、唔記得咗之後想 clarify 嘅嘢，你都係需要知嘅，因為佢可能會問你。嚇，啲 patient 好得意嘅，有陣時咧，佢哋唔係好夠膽問醫生好多嘢，或者佢唔識得問。到佢哋諗一諗嘅時候咧，佢發現，因為佢平時見得你比較多啊嘛，佢就會翻轉頭問翻你嘅。咁你都要需要有 knowledge information 啦，得唔得？好啦，咁呢啲都係我喺個 lecture notes 度 copy and paste 出嚟，即係每一個 steps 即係細緻地點樣去做翻 execute 出嚟嘅啫。啊，啲 example 啊，嗰個句子可以點樣講啊 ？OK， 大家對於呢6個 steps 有冇問題想問啊？有冇對邊一個 step 係特別唔明白？點解要咁樣做啊 ？OK， 我諗我上次都講得都好清楚啦。好啦，咁我都講咗好多次啦。你但凡喺 palliative 嘅 unit 度，尤其是如果係 pediatric 啦，我哋已經唔係再係即係停留喺一個 physical healthcare 嘅狀態㗎啦。你打針派藥嗰啲只係你最基本你要做嘅嘢。咁呢個 unit 最特別嘅係咩咧？就係佢哋嗰啲 spiritual needs。一個臨終病人，你唔可以唔關顧咧，一定係佢哋嘅 spiritual needs 嚟嘅嚇。咁小朋友喺一個咁樣嘅即係情況底下，佢有啲乜嘢嘢要關心啊嚇？可能佢會好驚好 anxious 啦。咁佢嘅外表會變，佢面對嘅 treatment 個 procedure 可能佢好驚嚇。咁呢啲嘢你要關心啦嚇。佢覺得好 lonely 啊 isolate 咗，因為佢冇得同朋友出去啦嚇。冇得返學啦，屋企人唔可以成日都見到啦。咁啊同屋企人嘅關係啦嚇，都會好特別嘅一個嘅 interaction 嚟嘅，因為啲小朋友有陣時咧又怕屋企人擔心啊，又唔會講晒啲嘢俾爹哋媽咪聽啊。咁個 relationship 都係好微妙嘅。咁啊，佢哋會覺得佢自己對於佢眼前嘅一啲嘅 discomfort 同埋個 pain 啊，佢曲唔到啊，覺得唔舒服啊，好驚某啲 procedure 嘅出問啊。咁啊meaning of life 啊嚇，對於人生價值啊 religious needs 啊等等嗱 wish fulfillment 啦嚇，仲有啲咩需要做啦等等，其實有好多啊，唔係淨係咧 limit to 呢6個 item， 呢6個 item 只係即係有限度咁樣 list 出嚟嘅啫。咁但係 spiritual needs 係可以好廣泛、好闊嘅一個 range 嚟嘅嚇，即係我能夠咁講啦，只要你講得通嗰件事咧嚇，我覺得係冇所謂嘅。有啲小朋友嘅 spiritual needs 可能好特別嘅，佢可能屋企有一啲好中意嘅公仔，佢個其中一個 needs 係佢想即係將啲公仔全部即係擺喺身邊啊，都唔出奇。又或者我上次有冇講啊？我睇到有個外國嘅小朋友，佢係即係
on call ward 度啦，咁佢媽咪咧就知道個小朋友好中意加勒比海盜嘛，咁啊聯絡咗阿 Johnny Depp 啊，咁啊 Johnny Depp 着到成個海盜咁樣去探個小朋友喎， Jack Sparrow 咁樣，佢連去探個小朋友嘅語氣啊，都係嗰個角色入邊嘅人物嚟㗎，咁我覺得哇真係好好啊佢，即係呢個係一個義工啊。咁呢個就係嗰個小朋友當下個 spiritual needs， 佢想同佢最心愛嘅 character 即係有見面嘅機會啦。例如係咁樣。好啦 autism， 咁大家都應該清楚了解佢哋有啲咩即係sign symptom啦，佢哋會點樣 behave 啦，係咪？首先係佢哋嗰個 social 會嚴重影響啦 ，social skills。咁啊，繼而可能係 intellectual 啊、language 啊嗰樣嘢 ，emotion 啊就會難啲控制到啦，難啲有好好嘅 development 啦，社交唔到啦，冇乜 peer relationship 啦，因為冇 eye contact 啊嘛，佢哋啲 non-verbal cues 就好差啦。咁啊，古板一啲啦，佢哋成日都好刻板咁做，重複同一樣嘢啦。情緒容易激動啦，咁有啲好狹窄嘅興趣啦，咁大家都記得啊嘛，係咪？冇乜想像同模仿嘅空間啦，咁啊原因有好多嘅，基本上咧，如果你問醫生咧，佢哋好多時候都話俾你知，而家都未知啊嚇，冇一個好確實嘅講法，但係大部分嘅 case 都可以即係喺佢哋個屋企度可能揾到啲跡象啊嚇，遺傳多。好啦，咁我哋要點樣 manage 呢個即係 autism 咧？咁啊 short term 咧一定係 reduce 嗰個 stimulation 啦嚇。如果係個光線嘅話咧，就調校光線；如果係個 TV 嘅話，就熄咗個 TV；如果係個聲嘅話咧，就即係可能熄咗佢嚇，或者俾佢咧直頭戴個耳塞嚇，咁令到佢同個聲音係冇乜接觸嚇。總之要 reduce 個 stimulation。咁啊maintain 個 predictable schedule 啦，清晰嘅指令啦，好即係都好重要嘅。咁啊長遠咧就要鼓勵呢個小朋友有 social interaction 啦，同人 interact 啦。咁啊long term 嚟計咧，我哋都係想個小朋友有 self control 啊，延遲滿足佢啊等等。俾 opportunity 佢哋即係發展佢哋嘅 psychomotor skills 啊，得唔得？好 depression， 我都唔知點解會咁樣錯題喎。好啦，嗱 depression 咧係我哋個青少年入邊一個好大嘅議題嚟嘅嚇，咁就affect all age 啦，但係我哋香港今時今日青少年即係都影響得好深遠啦。depression 最嚴重係可以引致咩啊？ suicidal idea 啊嘛。咁所以如果你發現到一個人 depression， 你仲要 assess 佢咩啊？有冇 suicidal idea 啊嘛？呢啲 screening 要做好佢，一定要做好佢。多研究下做咩事先。咁啊 treatment 同 intervention 都一定係即係做好個 screening 啦 ，attentive 一啲嚇，要 early detection 啦，同俾 treatment 啦嚇，俾 adequate 嘅 medical support 啦嚇 ，referral 啦嚇。如果 outpatient 就叫佢睇 GP 啦，如果已經有 suicidal self-harm 就叫佢睇 A&E 啦嚇。咁如果 inpatient 就 consult psyche 啦。咁啊請你 being non-judgmental 啦嚇，俾你嘅 empathy 啦 ，loving care 啦。咁啊，同屋企人做好溝通啦，等等。好啦 ，CBT， 如果你有留意我哋好多嘅 mental health 咧 ，CBT 咧都係一個好似一個萬能 key 咁樣嘅，咩都關佢事咁樣。咁的而且確係嘅嚇。
咁到底咩係 CBT 咧？我諗大家應該都明啊嘛，係咪？我哋想即係佢少啲 negative thoughts，擺啲正面啲嘅諗法俾佢嚇，等佢多啲個 coping strategy， 想佢多啲即係 problem solving 嘅能力啦，得唔得？其實主要係佢嗰個即係思維上邊想改變一啲啦嚇，等佢唔好諗嘢咁負面啦。好啦，除咗 CBT、Cognitive Behavioral Treatment 之外咧，我哋仲可以食藥啊嘛 ，depression 係咪？其實食藥係一個好多時候咧，如果即係都嚴重影響佢 daily life 啊嗰樣嘢咧，生活啊嚇、返學啊、工作等咧，都係通常都會用藥嘅。如果一用藥咧，就好關你哋事啦，因為你哋會排藥同埋 advise 佢點樣食藥啊嘛，係咪 ？SSRI 係一樣經常都會用嘅藥嚟嘅喺 depression 上邊 ，OK 血清 serotonin 得唔得？好啦，一旦你呢個 patient 係要食藥嘅話，有啲乜嘢嘢你一定唔可以唔知啊？可唔係 PRN 咁食㗎？唔係，一旦 start 咗個藥，我哋幾時先要食幾耐啊？6個月或者以上，得唔得？仲要係佢 symptom improve 咗之後嘅 at least 6個月以上，得唔得？佢唔可以覺得 symptom improve 自己話停就停啊，咁係唔得嘅。咁係你可以直接寫 Cardiff 話佢 poor drug compliance， 得唔得？咁一般嚟講咧，我哋食得 SSRI 咧都係食比較長啲嘅 term 嘅。咁啊，因為唔想佢再即係重蹈覆轍啊，再 recurrent 啊咁樣樣。咁啊，減低佢再病發嘅 episode 啊，得唔得？咁呢個你要知道啦，唔係 PRN 咁食嘅，一食就要食6個月或以上。好啦 infant feeding 啦，好多好似好耐之前講㗎啦，呢個 topic 已經係。咁啊，頭6個月都係 exclusively breastfeeding 啦，係咪？食去到幾耐我哋先至加固㗎？啊？加固喎！我哋幾耐小朋友可以食其他嘢啊？6個月啊嘛。喂，6個月先加固，我諗呢度大家都知㗎嘛，係咪啊？有冇其他地方係 advise 細個啲嘅？有嘅喎嚇，日本係 advise 4個月嘅，英國都係嘅嚇 ，UK 都係4個月嘅，我哋香港就6個月。咁啊6個月先加固啦，6個月之前唔需要飲水，唔需要食其他嘢，只係飲奶，無論奶粉定係 breast milk 都係飲奶就 OK 啦。好啦，我哋有啲咩 nutritional requirement 要注意啊？關於 infant feeding 嘅嘢嚇，要留意維他命 D 啦。如果一個 breastfeeding mom 嚇，點解啊？因為咩啊？呢個變咗 international guideline 嚟嘅 ，WHO 已經俾咗 guideline 咧。我哋 breastfeeding mom 係要加維他命 D supplement， 俾自己加埋俾 BB， 唔加自己都要加埋俾 BB 嚇，因為我哋嘅 breast milk 係 low in vitamin D 嘅，佢又唔係冇嘅 low 啦，得唔得？咁可唔可以由食物嗰度吸收啊？都可以嘅，但係最好係點啊？曬太陽。最直接最好就係曬太陽，都可以食嘅。如果你話 diet advice 嘅話，就要食下魚啊、三文魚啊、沙甸啊、tuna 啊，食蛋黃啊等等，得唔得？Iron 都要注意嘅喎，點解啊？嗱，我哋啲 baby 係咪唔記得咗啦？我哋啲 baby 咧，佢哋有帶 reserve 出嚟用嘅 iron 都有 reserve 嘅。除咗 antibody 咧，另一個 reserve 就係 iron 啊。iron 攞嚟做咩㗎？身體入邊 carry 啲咩㗎 ？carry oxygen 啊嘛，係咪嚇？如果佢 anemia 嘅話，佢仲 grow 唔 grow 得到啊？嚇 grow 唔到啦。咁所以咧，佢啲儲備大概用幾耐啊？就係用到6個月咁上下咯。都係用最多半年嘅就係佢哋啲儲備。所以咧，我哋去到6個月要加固嘅時候，我哋要注意咩啊？佢加固嘅時候 iron 嘅intake 夠唔夠啦？如果我問你，佢可以食啲咩有多啲 iron intake 啊？唔準睇。
食牛肉啦食 liver 啦等等，冇深色菜，或者咧食啲 iron fortify 加咗鐵嘅 cereal 米糊加鐵嘅咁一定要注意啦。如果唔係6個月打後，小朋友又唔食啲 iron intake 多嘅嘢嘅話咧，淨係靠 breast milk 係唔夠㗎。OK， 淨係食 breast milk 係唔夠 iron 嘅，一定要另外加落去嘅。但係如果你話奶粉嘅話咧，其實奶粉嘅 formula 入邊係配備咗 iron 嘅，奶粉係配備咗，得唔得？大家明唔明啊？點解我哋要留意 iron 同埋要留意維他命 D？OK 啦嗬。咁呢個都係頭先講嗰啲重點啦。好啦，等陣睇得清楚啲。2至5歲嘅兒童金字塔。我哋大人係點樣個口號？食幾多份水果，幾多份蔬菜啊？2份水果，3份蔬菜咪係咪？小朋友呢？2至5歲點係 advice 啊？1份水果，1.5份蔬菜喎。佢有啲唔一樣，得唔得啊？咁飲水就飲4至5杯啦呢個年紀。奶類代替品就2杯就得啦，每一日。咁蔬菜水果奶類，咁肉啊。O 唔 OK 啊？同大人係有少少唔一樣嘅啫咁但係講緊你要知道佢每一日都係需要食，要留意嘅重點其實同大人一樣嘅呢度冇特別 highlight 嘅啫。即係如果人哋問你，咁我大人既然2+3，咁小朋友係點啊？咁你哋要1比1.5咯甜嘅食少啲，咁所以甜咪1份，蔬菜1.5份，得唔得？大家對於頭先嘅 consolidation 嘅重點有冇疑惑唔明白嘅地方？想問嘅定有冇嘢想問？我覺得咧係好大部分嘅重點咧，頭先都已經溫習咗㗎啦。OK， 都有少量嘅東西咧係我頭先都冇特別講，但我平時上 lecture 咧都已經係講過嘅。咁就睇你哋平時上堂有幾留心啦。嗰啲題目係獎勵俾啲平時上堂留心嘅同學嘅。OK， 咁但係大部分你只要有頭先聽我講嘅重點咧，即係都已經我覺得係好 very good 㗎啦。有冇嘢仲想問？有冇疑惑嘅地方？其實我問嘅嘢嘅所有嘅 principle 咧，都係關於嗰個 disease 嗰個 condition 嗰個 issue。你作為一個姑娘，你可以點樣 counsel？ 點樣 support？ 點樣做 assessment？ 都係離唔開呢幾樣嘢嘅啫。點樣俾 intervention？ 同埋你知唔知點解？好啦，祝大家好運啊！係。short quote long quote 我冇記錯咧，好似 MC 有大概30條，30定40條啊。但係 long short quote 應該係2條 long quote 2條 short quote 咁。long short quote 佔嗰個分數嘅比重都係好多㗎。OK， 我覺得你哋溫書嘅 strategy 咧，大家都應該有溫書嘅 strategy 㗎嘛，係咪？我頭先嗰啲重點，尤其是我不厭其煩咁講咗好耐嗰啲嘢咧，你要問下自己，如果呢有一個咁樣嘅 patient 喺我面前，我可唔可以逐樣嘢好有條理咁樣即係寫到出嚟嘅？你要有能力，你知道係冇用嘅，你而家講得俾我知，我都知你知。但係考試嘅重點係你要寫到出嚟俾我見到你識啊嘛，寫到出嚟係好緊要唔好要我估嗰一樣嘢到底你想寫乜嘢嘢。
如果要我睇3次我都睇唔到咧，我就唔俾分㗎啦。你相信我有好努力咁睇你哋寫嘅嘢，但係有啲我真係睇完我都唔知你想寫咩，我就真係好難俾分你。得唔得啊？所以有能力寫低一啲即係重點嘅東西咧係好緊要嘅，所以呢個都係你哋溫習嘅 strategy 嚟嘅。即係例如好簡單 obesity， 如果我叫你寫 nursing intervention counselling， 你可唔可以寫到？寫最少3個 point form 出嚟，每樣嘢得唔得啊？有啲乜嘢嘢 impact？ 頭先講啲重點，有啲 impact 你能唔能夠寫到出嚟？通順地寫到出嚟係好緊要。仲有冇問題想問？好啦，今日就祝大家好運啦喎！嗱我都覺得好開心嘅，教到你哋呢班同學仔，即係都冇估到成年都要對住我啦，係咪啊？咁啊冇㗎啦，我哋今堂係最後一堂啦。咁我哋下次見面就係考試，跟住應該都唔會再見面㗎啦，我哋。咁啊嗱，即係咁講下啲人生大道理啦，林